Good morning 啊各位，我哋今日 check out 啦，我哋就近近地喺 Starbucks 食少少先，尋晚嗰啲都未消化。佢呢度啲杯都幾靚喎，全部都係牛仔布設計。我好似人哋強迫症嗰啲呢，要整翻齊啲嘢，其實係想俾大家睇下啫。佢呢個啡色係都唔錯喎，人哋叫廢土風。第二日帶大家嚟到富華里。佢呢度主要係由4條街同埋單棟式建築為設計嘅。呢間係 Teddy Tales， 佢所有嘅公仔都係人手製作嘅喎，所以就算同款個樣都係會唔同。我諗我哋喺度逗留咗大半個鐘啦。我自己本身呢就好中意呢啲得意嘅公仔嘅，尤其係可以幫佢換衫。哇，好少可憐我老公都拎起隻公仔睇。人哋本身都冇諗住買嘅，俾你問一問，已經揀好啦哦。你哋嘅另一半係咪都係咁樣㗎？會誘到你買嘢啦、使錢啦。佢哋每隻公仔都有活動關節，有時同佢哋影相呢係可以擺唔同 pose 㗎。佢啲公仔呢都有分幾個 size 嘅，咁你哋呢就可以喺專門店買翻啱你哋隻公仔嘅衫同埋鞋。佢依家俾我揀緊要邊隻，同埋真係有少少唔同樣。耶！我可以帶佢返屋企啦。咁我之後呢就會出一集開箱片嘅。shopping 完繼續行啦。我發現我哋呢真係冇乜方向感嘅，我哋真係亂行㗎，有彎就轉，有巷就入㗎啦。呢間其實我覺得幾好嘅，都係買啲家品啊、雜貨啊、玩具乜都有。我曾經喺深圳嘅分店買過一個唔使20蚊人仔嘅200ml水樽，佢個保暖時長係超耐。不過飲用嘅嘢呢，大家都係自行定奪個品質啦。我經過呢間鋪第一眼望到嘅就係好多牙，個樣好衰嗰隻公仔，入面呢都係買啲女仔衫啊、袋啊、鞋啦。阿摩手作喺網上面都算出名嘅，佢係飲手搖嘅。不過我哋最後都係冇飲到。大家知道女仔一定係成日影靚嘢㗎啦，冇乜特別㗎。個噴水池靚咪影咯。話說我老公話想喺珠海影貼紙相啦，咁都係睇緣分，見到就影啦。緣分到，但係冇幸運。你哋見到塊臉係咪覺得好涼爽、好大風呢？一切都係幻象啊，係又熱又焗啊！佢有好多主題嘅貼紙相框可以揀啦，佢亦都會俾你揀你想影幾多張，同埋揀咩格式嘅，價錢係會唔同㗎。當我哋影完之後，繼續堅持無定向咁行，你會轉角遇到貼紙相機，都話有緣分冇幸運㗎啦。我哋又繼續周圍揈下啦，呢度有啲小攤位喎。入少少旁邊都有啲小食店嘅，大家嚟到富華里呢，記得望下每一棟建築上面嘅牌，因為佢上面都會有餐廳。我哋行到另一邊都有啲小食攤檔啦。其實我哋今朝 Starbucks 到依家㗎啦，到呢個時間係會有少少口痕嘅。最後我哋買咗章魚燒丸子，佢呢個整得好好食。同埋佢入邊呢係有粟米粒㗎。我老公話要食雞蛋仔喎，望個樣好似正，好似好好味咁啊，但係唔好食。又行到攰啦，我哋喺富華里附近揾到間按摩。喺富華里 Miniso 行過嚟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行到呢棟建築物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士多，隔離有格 lift 嘅，入 lift 撳2樓就 OK 啦。入到嚟呢，佢嘅設計主要係竹木同埋藤去做嘅。佢張台幾得意喎，可以養埋魚。
呢個係佢哋嘅價錢牌啦，我哋係做半個鐘肩背推油，再加半個鐘拔罐，跟住就係按1個鐘腳。建議大家都係美團買套票啦，真係會平啲㗎。我睇佢個價錢牌呢，半個鐘肩背推油，半個鐘拔罐都要人民幣377蚊，美團都只係208。我哋按完之後呢，真係覺得冇比較就冇傷害。呢間嘅師傅係超有心機同你按啦，同埋勁細心。佢哋係會用熱敷包幫你墊頸同埋敷眼㗎，同埋呢，佢哋有個小工具啊，就係因為我 feel 到佢有用一支好似竹嘅嘢呢去碌我嘅小腿同埋背脊啦，又真係幾舒服㗎喎。跟住呢，按緊嘅時候，佢每次去拎啲油都會聽到鏗鈴鏗鈴啦。原來佢啲按摩油係會熱住㗎，係咪真係好細心先？真係好想講返，琴日嗰間師傅不斷撳電話啦，仲要有少少強迫你要俾貼士喎。我直情同佢講我冇返工㗎啦，佢先肯俾我俾少啲咋，真係嬲嬲地啊！話咁快，我哋珠海2日1夜就完咗啦。講笑咩？梗係過埋個關口，去澳門食埋個晚餐先走啦。我哋依家喺關閘搭巴士去大三巴。我哋出咗關之後呢，落一層就係巴士總站噶啦，啲指示都好清晰嘅，跟住行就得噶啦。落車之後，我哋行到入去大三巴附近，第一時間買咗豬肉乾先。跟住我老公開始肚餓啦，我哋去食呢間番茄屋。其實我前一晚嘅海鮮仲頂緊個位，我就同佢講嗌一個飯同小食 share 得啦。我哋呢就嗌咗個葡式阿里巴巴雞扒飯，超大個啊！我哋2個人都食唔晒，佢個雞扒超嫩口，個汁勁好食。我哋再加咗個馬介休球4粒，馬介休係澳門名物，點可以唔試㗎？好食啊！食飽飽了，夜已漸昏暗。我哋出返新馬路落車嘅對面，等101巴士去港珠澳大橋，返香港了。其實呢條片應該係珠澳2日1夜先啱，不過澳門就真係淨係食晚餐，因為之前成日都會去。如果大家知道珠海有咩好玩，有咩好食，不如留言分享俾我知啊！我哋下集就係 Teddy Tales 嘅開箱片啦，大家記得留意啦！未訂閱我嘅快啲訂閱啦！囉囉勞倫斯，下集見。